各位觀眾，下午好。時間嚟到咗3:20，哇，係16度啊！今日瞬間呢，一個夜晚黑，廣州跌咗10度。好啦，今日呢，我喺邊？今日呢，喺呢一個叫大涌口站啊。邊度呢？呢度係芳村啊，芳村大道東。今日呢，我哋去 D 出口啊，去邊呢？帶大家去睇一個呢廣州最新開嘅一個商場啊，一個商業項目，亦都係近年嚟廣州咧比較熱度高嘅一個商業項目啊，就係廣州太古里啊，亦都係廣州嘅首個太古里。太古里咧，之前喺呢個北京啊、成都啊都有嘅。咁其實佢就係有我哋嘅香港嗰邊嘅發展商太古集團咧開發嘅一個新嘅商業項目。嗱，咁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咧湊個熱鬧。點解要特登過嚟呢度咧？因為呢個項目開咗咧2日嘅啫，係12月嘅23號開展嘅一個全新嘅商業項目。咁就呢幾日嚟咧，不斷有廣州嘅街坊咧，都過嚟呢度打卡噶啦。咁地鐵口一出嚟呢度咧，就係太古里啦。佢叫咩咧？太古里聚龍灣啊！俾大家睇下。嗱，今日目的好簡單嘅啫，就係咧簡單咧帶大家過嚟轉轉湊熱鬧啊！因為咧呢種廣州嘅新嘅叫做商業項目咧咁盛大咁開業咧，其實就好少有嘅因為廣州咧講句難聽啲就係喺新嘅商場呢方面咧，佢係開發得極之緩慢咁難得咧有一個太古里喺廣州開咧，我覺得咧就要真係帶大家過嚟咧一探究竟啊！嗱，咁簡單講佢嘅一個情況咧，就係其實咧現階段咧開嘅話，其實唔係好多嘅啫，開咗好少一部分嘅鋪頭嘅啫。呢個就係現狀。背景咧就係啱先所講啦，太古集團開㗎啦。咁其實佢太古里咧同太古匯咧最大嘅區別在於咧，太古里咧佢係行啲相對比較親民時尚嘅路線，太古匯咧就係偏奢侈品類型嘅好重奢侈品屬性嘅。咁呢邊咧就唔會所以咧佢會結合翻佢嘅開發地嘅一啲元素咧進行一個戶外同埋戶內咧相互融合嘅咁樣嘅一個商業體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行太古里咧，其實係會比行太古匯咧有趣得多嘅。我哋見到好多市民咧都頂住呢個咁凍嘅天氣咧就過嚟打卡啦。不過講真嗰句大部分咧都係啲中老年人嚟嘅上咗年紀嘅後生仔咧，可能相對而家比較少啲呢個時間。呢個唔知咩嚟咧，即係好似係我哎呀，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咧大家睇下，通過唔同嘅角度咧，呢個畫咧係會變㗎，江山效應好得意喎！呢一個設計咁呢個位置咧，芳村呢個叫聚龍灣啦睇地鐵站知呢個以前叫大涌口咁係咩嚟嘅咧？大部分咧都係啲村地工廠咁樣嘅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呢邊咧會有啲工廠嗰啲廠房咧改建而成嘅一啲咁樣嘅室內空間我哋睇睇呢個叫咩協同和機械廠機器廠唔好意思 OK。咁就係意味住呢邊咧，以前係工廠區啦，而家咧又改變咗成為一個商業項目啦。呢邊應該係賣雪糕嘅好多人咁講真啦，呢個係屬於白鵝潭
商圈㗎嚇。咁咧隔離咧仲喺度乒乒乓乓咁起緊樓㗎。所以咧其實呢個位置咧未來咧係算係潛力無限嘅，亦都係呢一個荔灣區區政府咧或者講係廣州市嘅市政府咧未來發展啊傾情打造嘅一個核心商圈位，連同埋隔離咧會有呢一個白鵝潭嘅呢一個美術館啦嚇，我哋嘅大灣區藝術中心啦嚇，咁啊連同埋呢一塊啦，接落嚟咧仲會有更加多重磅嘅一啲商業咧喺呢一度落地嘅，譬如話萬象城啊，即係華潤集團噶，亦都會喺附近度落地嘅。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嘅情況就係話，荔灣區也好啦，廣州市也好啦，後邊咧我哋都會將呢個發展同埋重心咧關注度等等咧，全部咧都會放喺呢度。我見到呢一個廠房咧，確實係修復得幾好喎，好靚啊！咁呢度咧會有啲太古里嘅叫做咩電子廣告牌啊！咁對面呢度咧應該就係起酒店啊，或者係起豪宅啦。大家睇下，旁邊咧仲有好多地嘅喺度整緊嘅。咁包括而家呢度咧，其實都係開咗一小部分嘅啫。後邊咧肯定會越嚟越多啊！呢度寫住咩？玉靈橋街。啱先我哋睇嗰間咧，修復好嘅呢個啊，其實就係個機械廠啊，協同和機器廠啊。我哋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都算係環境優美啊！除咗空曠啲、凍咗啲之外，冇咩太大嘅毛病啦呢度。不過咧，前期嚟呢度咧就真係嘗個鮮啊，帶大家嚟搶先去睇一睇嘅啫。實際上咧，要等到呢度真係開晒咧，有排啊！起碼都仲有1年半載時間。我哋直接喺前面條橋度過返去啦。咁算係比較有實力嘅發展商開發嘅一個商業項目啊。佢係太古集團同埋珠江實業一齊開發嘅。咁啊強強聯手啦。太古地產，我相信咧，我哋香港嘅觀眾應該就非常之熟悉啦。係屬於呢一個英資嘅，但係咧亦都係屬於我哋香港呢邊嘅一個好大嘅發展商。我哋睇下對面呢個機械廠，佢就叫做協同和機器廠，1922年已經喺度㗎啦。我哋過去睇睇佢真容啦。啱先咧就喺佢隔離行過咗，因為商場咧淨係開2日啫，所以咧目前我哋能夠睇到嘅話咧，人唔算特別多。不過我聽講咧，第一日嘅時候係人係幾多下㗎，即係23號嗰日。跟住咧門口咧個停車場咧都塞到爆晒。咁呢度停車咧就好緊要㗎嚇，12蚊1個鐘㗎。雖然咧對比太古匯嚟講啊，唔算好貴。太古匯仲貴啊，16蚊1個鐘頭。呢條咧應該就係嗰條叫做玉靈橋啊，亦都係古橋嚟㗎。果然咧，我覺得咧廣州咧你要做一啲好嘅商業項目咧，必須要同歷史建築或者係一啲舊嘅有文化嘅一啲有底蘊嘅一啲地方咧，進行結合嘅。
從噱頭嚟講咧，呢一個歷史文化底蘊係廣州最大嘅賣點。呢度有一個介紹，我睇下先。玉靈橋呢條橋應該係交通要道，北接省佛大道，南通南海平洲。清朝嘅時候，已經喺度噶啦。呢條係方超嘅重要嘅通道。成100年咯，1938年淪陷嘅時候，呢條橋係拆咗嘅。跟住嚴重損毀，跟住90年咧先重新再叫做整翻好。就係我哋面前嘅呢一條橋啊，文物保護單位，非常有意思。咁對面亦都有學董公社涌口排電站，哇，好犀利啊！我哋睇睇呢條橋啊，再睇下佢。呢度有寫㗎。1660年啦，佢係廣州市僅存嘅幾座梁式古橋之一啊，而且係石橋嚟嘅。雖然佢係修復版啦，但係90年到而家其實都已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啦。咁佢嘅原先係1660幾年嘅時候已經喺處㗎啦，所以咧，我覺得係好㗎。咁樣其實咧，啲後生仔過嚟呢邊行街嘅同時咧，亦都可以感受到廣州嘅深厚嘅文化底蘊。我覺得呢度有前途。如果等佢開齊咧，肯定會好旺。呢個就係協同和機器廠舊址應該係做吊機㗎，睇得出嚟。OK。而家暫時裏邊裝修緊啊，唔知道後邊會攞嚟做咩？大概率應該係攞嚟做展廳啊，即係有啲快閃啊，或者係有一啲限時嘅一啲叫做商品咧，可以喺呢度進行演出啊。好啦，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咯，睇下呢度仲有啲乜嘢嚇。其實我哋睇對岸咧，樓已經起到密密麻麻噶啦。對岸係邊度咧？對岸講緊應該係翻去黃渣嗰邊嚟噶啦。咁如果我冇認錯嘅話咧，對面呢個位置咧，我講緊呢度呢啲咧應該係預警1號嚟嘅，唔知你有冇認錯啊？估嘅咋？從佢嘅外觀我覺得佢係預警1號啦，亦即係話呢度對面應該係如意坊正對面應該係如意坊一陣間攞個地圖出嚟睇下先。好啦，睇咗下地圖估錯咗方向完全反晒。嗰邊邊度咧？嗰邊係另外一個倉太古倉亦即係河南所以咧我都係覺得有啲熟口熟面，但係咧感覺佢似又好似唔係好似咁。果然對面咧係河南太古倉嘅位置。咁我記得咧應該係喺大概2個月之前吧，
咁其實咧，我係喺太古倉嗰邊食過飯嘅。咁望過嚟對面呢度咧，當時黑掹掹㗎，夜晚黑咧乜都冇得睇。咁而家咁睇咧，後邊呢度咧肯定係會好熱鬧啊，燈火通明。大嘅概率咧，後邊呢度都會有同對面咧互通嘅一啲交通工具啊。呢個叫咩？呢度又係有名嘅喎，我睇下地下先。呢個地方叫咩？日清倉喎。日清倉。OK。不過咧，呢部分區域咧應該係仲未完成呢一個修復開發嚇，所以而家咧就得個樣喺外邊睇下，咁啊過唔到去嘅。嗱呢度啊，廣州聚龍灣太古里，大隻字。OK。搶佔呢個發展嘅先機咧，我覺得好重要嘅。咁與之有競爭關係嘅話咧，我覺得應該就係金融城啦。不過咧，而家咁睇啊，金融城應該算係輸晒啦。金融城咧本身應該都係成為廣州第二個 CBD 嘅一個非常重要嘅地方。但係我咁睇咧，嗰邊應該係嚟唔切㗎啦。不過咧會有少少唔同啊。嗰邊咧可能會更加多嘅係聚焦喺辦公室呢一塊，亦即係話咧佢係參考翻珠江新城嘅模式去做發展啦。呢邊就唔同啦，呢邊咧係商業住宅跟住同埋呢個歷史建築各方面咧進行呢一個融合而開發嘅綜合商業項目。呢張圖好犀利啊，寫晒啲荔灣區好出名嘅一啲叫做景點啊。呢度咧應該係間咖啡店嚟嘅。我哋睇下啦，對面啊。我行出嚟，咁我認得啦。對面就係太古倉啊。一陣間比較近嘅，大家睇下就會知道啦。呢邊咧其實都係倉庫啦，我哋見到原先肯定都係倉庫嚟啊，咁寫住1庫2庫啊。咁太古倉大家咧，我係未去睇㗎，未有拍視頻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我都會安排時間過去。但係咧，太古倉而家咧，呢個地方就係我哋眼前呢個位置。呢度會有個小碼頭啦。咁太古倉而家咧，主要咧都係以酒吧啦、餐廳啦等等嘅業態為主導嘅。咁其實咧過到去咧，除咗江邊散步咧，同埋食飯之外，其實咧就相對嚟講活動就會比較少嚇。呢邊係寵物友好啊，睇睇條款先。咁即係話對佢嘅大細咧係有要求㗎，就係寵物嘅大細啊。講緊嘅係呢邊其實咧招商招得七七八八㗎啦。我哋睇睇呢個圖啊。啱先我哋行過嘅地方啊，呢個地方咧叫涌口倉啊。呢邊我哋睇過啦，已經呢一塊我哋都睇過晒㗎啦。OK， 呢度就係啱先入門口位置。我哋而家咧去到咗呢度啊。跟住我哋先沿住呢度轉一圈啊，再翻嚟，好嗎 ？OK。咁幾好啊！呢度有沿江啦，有商業啦，有我最中意嘅可樂啦。
咁成個項目咧，我覺得可圈可點嘅地方真係多㗎。嗱，首先光盤呢樣嘢就已經唔使講啦，加分啦。好適合大家咧食完飯過嚟散下步拍拖啦。第二樣嘢就係咧，佢啲商鋪咧，其實咧亦都係設計得非常有特色啦。咁啊，主打一個咧室內室外可以高下互動啊！呢間亦都係我好中意嘅一間咖啡店啦。連鎖品牌嚟嘅。呢個係賣咩啊？又賣雪糕啊！前面應該係試食吧。我哋睇下呢度有啲介紹牌。哦，呢度屬於珠江碧道。OK。前面有個碼頭啊。正啊！嗱，遠處咧嗰條係咩啊？鶴洞橋啊！哇，今日咧好大風。嗱，咁裏邊咧一排鋪未開，我哋就唔行入去啦。我哋喺江邊咧同大家行下。腳底呢條咧綠綠地色嘅跑道咧，腍腍地㗎，幾舒服。喺度跑步肯定好舒服。嗱，咁講講我自己嘅感受啦。我覺得咧呢個項目咧，從而家嘅情況睇咧，暫時嚟講佢未係好成熟，但係咧假以時日啦，呢邊咧絕對係會旺嘅。咁其實佢講咗喺呢一個聖誕節之前開咧，我諗應該係想食一波流量嘅。不過咧，其實而家開嘅只係少少嘅一部分啊，所以咧你話能唔能接得住咧？恐怕有啲難度啊，因為你睇而家咧風好大啊。呢邊咧其實講真啦，人亦都唔係好多，而且咧佢由於完全未做好呢一個商業配套嘅原因啦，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兩日嚟人應該都係會少啲嘅，就唔會話太多人過嚟。咁然後咧，我哋如果我哋轉鏡頭嚇，如果我哋朝住呢個方向向前行嘅話咧，行翻出去咧，其實就一直向前行咧，就係我哋嗰個白鵝潭嘅大灣區藝術中心啊。呢個方向咧往前行就係啦。嗱，而家咧呢個位置暫時未開放㗎，旁邊咧都會有啲商業體喺度整緊啦，仲喺度裝緊手。都係嗰句説話啦，喺廣州啊，如果你想好生意咧，一個商場啊，除咗一啲其他地方冇嘅一啲商業之外，最緊要係咩啊？你食嘅嘢要精彩啊！我對呢樣嘢都幾期待嘅。因為咧，其實喺廣州太古匯咧，說實話，能夠喺裏面食飯嘅，即係我哋啲普通嘅百姓啊，能消費得起嘅咧，恐怕咧就屈指可數，得嗰幾間啦，陶陶居啊，麥當勞啊咁咯嚇。咁其他嘅話咧，即係唔係話消費唔起，只不過係咧就話真係太貴啦，你冇必要咧，即係話去嗰度特登食一餐咁貴嘅飯啊！呢個係我自己嘅個人意見啦。咁所以咧，比較希望啊，呢邊咧可以開啲稍微親民啲嘅一啲餐飲啦。
咁因為其實佢呢個位置，你話佢好方便咧，其實佢一啲都唔方便嘅。如果唔係有11號線嘅話咧，我恐怕應該都唔會特登過嚟呢邊嚇。嗱，咁佢嘅設計咧，樓上會有條走道啊，咁啊連通晒2樓嘅所有嘅一啲商鋪。咁我哋走翻出嚟呢個位置咧，應該中間呢度咧後續啊，應該係會我自己估㗎嚇，唔係酒店就係寫字樓啦。睇個款應該係似酒店多。而家暫時咧，從呢一個上面去睇咧，都未睇得出嚟佢係屬於啲乜嘢。跟住行到呢度咧，會有個下沉嘅商場。下沉商場咧，應該而家下沉落去係冇嘢睇嘅。冇錯，下邊咧商鋪全部未開。感覺上咧，其實呢邊咧整體嘅設計啊、規模啊都係好㗎。同我哋成日去嘅番禺嗰邊嘅一個商場有啲似啊，四海城。不過四海城咧運營得比較差，所以咧比隔離嘅其他嘅2個商場咧搶咗唔少流量。咁我哋上2樓啦，沿住2樓行下啦。啱先我旁邊有一個路人咧，佢就話2樓唔夠成都好行啊，咁啊肯定嘅，2樓都未整好係嘛？成都咧都已經開咁多年啦。呢個咧就啱先所講下沉廣場啦。哇，其實佢真係開晒之後，我覺得咧行起身都要花好多時間㗎噃。包括而家呢個位置，其實就咁睇咧，佔地面積咁大咧，都係嗰個問題啦。到時如果要揾某個鋪啊，咁你可能就要行嚟行去啊。呢個就要好考驗項目裏邊嘅一啲叫做指引啊，是否足夠地清晰啦。總體嚟講，感覺係幾好嘅。如果唔塞車如果車嘅停車費唔係咁貴嚇，即係話平啲又唔塞車咧，咁其實咧我都願意嚟嘅。希望後面會有驚喜啦。如果好似太古匯咁貴咧，咁我就真係有少少望而卻步啦。因為太古匯咧，你行得起，但係你停車就停唔起啊。不過好在咧，佢都係地鐵上蓋，唔好開車去咯，只能夠。中間呢度咧，呢棟成棟咧都係未去啟用㗎。咁我哋沿住度行落去。
設計好前衛嘅喎。呢度叫做聚龍灣指示中心。哦，好嘅。喺影相都唔錯嘅，都有幾多我哋叫咩？影相嘅時候咧，我哋好中意睇嗰啲叫肌理啊，都幾多㗎喺呢度。特別係而家咧人少少嘅情況下咧，比較容易影得出嚟。我哋又睇下樓下。嗰個大商場嘅廣場喺門前，佢嘅停車場大部分做咗咧係喺地面㗎，但其實咧呢樣嘢我自己唔係好贊成。點解我唔贊成呢？因為佢咁樣做呢，相當於人車呢係唔分離㗎。咁之前呢都出現咗好多嘅問題，就係有啲安全隱患喺度啊。所以呢，我自己唔係好贊成呢一種呢人車唔分離嘅呢一種停車場。好啦，咁呢個犀利啦嚇！廣府茶樓第一家惠宇樓，1875年光緒年間。又開翻咯！哦，喺呢度 coming soon 啊，未嚟㗎，未開緊咋。跟住呢邊有個比較出名嘅戶外品牌，都係未開嘅。幾好，有惠宇樓。咁我就好期待啦。然之後呢度行翻落去咧，呢度入去商場裏邊係廁所嚇。我擔心嘅情況就係，其實咧佢停車場咧同人行道呢度咧，佢係冇任何嘅阻隔嘅情況下咧，其實咧係有好高嘅危險係數嘅。所以其實我係唔係太中意呢一種咁樣嘅情況。呢個希望佢哋後邊咧可以加強翻啦。往前行睇下先。就係呢兩台汽水機吸引咗我嚇。買啲普通嘢啫啊。OK， 呢個位置做到好復古，我幾中意。呢度咧後邊應該係想吸引人嚟過嚟打卡影相㗎，唔錯。隔離有個路人小姐姐話呢個係假㗎。唉，嗱，咁好多嘅我哋講話室內嘅鋪咧，其實而家未開嘅，所以咧全部封住晒，行唔到入去。除咗啱先嗰個洗手間之外，呢邊應該都係鋪頭嚟，但係全部咧都未開。咁可能咧要佢哋招商咧加把勁啦。好啦，咁我哋算係兜咗一圈啦，出翻嚟呢度。啱先我哋入門口嘅位置，
屈指可數嘅大樓裏邊嘅店鋪，大部分都係街鋪開嘅，而家大部分都係街鋪。商場裏邊嘅鋪好少。好嗱，咁我開始總結一下啦。我覺得咧項目係冇毛病㗎，以後咧係一定會火嘅。不過而家咧暫時咁睇咧，仲需要啲時間。地理位置都算好嚇，喺地鐵上蓋。咁可能大概半年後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翻到嚟廣州咧，都可以過嚟呢度行一行啊。因為咧，其實喺呢邊咁睇咧，後邊一定會好旺啊，同埋會好豐富。OK 啦，咁今日咧，我哋叫做搶先睇嚇，咁帶大家咧喺呢度轉咗圈。咁後續咧，我仲會持續有更加多嘅內容嘅。咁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多支持我嚇，為我頻道咧點個訂閱啊！中意我視頻咧，亦都將佢轉發出去俾更多嘅人睇到。好啦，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今期先睇咁多，我哋每日都會睇到廣州新面貌嘅。好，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